好，今日嘅題目咧就叫做今天明天嚇，咁咧就好似怪怪地咁啊，講乜嘢咧？咁其實咧，我想同大家講咧，關於呢個憂鬱嘅嚇，關於講呢個憂慮嘅，因為憂鬱憂慮咧就好似負面啲啦，唔係幾好聽啦，係咪？所以咧就改個名好聽啲，今天明天，因為咧有經文咧係嚟到支持嘅今天明天呢幾個字嘅。咁啊，我驚大家悶親啦，又好瞓覺啦，咁啊講多兩三個故仔俾你聽，好嘛？咁啊唔知夠唔夠時間啦，夠就講多啲，唔夠就講少啲嚇。講下呢個天下第一棋手啊，講下一隻雞仔同隻 bulldog 嘅交談啊，嗰啲咁嘅嘢嚇。咁咧今日咧其實嘅經文咧就係出住咧喺呢個登山寶訓，登山寶訓係馬太福音第5章、第6章、第7章。第6章嗰度講到咧，佢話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佢話因為明天就自有明天嘅憂慮，一天嘅難處一天當就夠了。嗱，呢度講到呢個明天，當你一陣間完結嘅時候咧，我個 conclusion 咧就用呢個雅各書嘅第4章。雅各書第4章嗰度，雅各曾經咁樣講啊，佢話你們咧中間有啲人咁樣講，我哋咧要今天明天我要往某城裏去。佢話在那裏住1年作買賣得利。嗱，由今天明天，跟住神就話其實明天如何，你們還不知道嚇。原來神咧就教導我哋咧，我哋要憂慮今天嘅事，唔好憂慮明天嘅事。係咪表示我哋唔處理明天嘅事唔諗咧？唔係，憂慮同諗係另外一件事，係咪啊？咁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咧嚟到分享一下咧點樣可以咧減少我哋自己嘅憂慮，或者咧憂慮有乜嘢嘅特別嘅地方嚇。我特別同大家講到咧，憂慮嘅時候俾 bring in 我哋咧三樣嘢多咗嘅。第一樣多咗咩咧就係咧會咧俾我哋多疑啊。喺呢個嘅登山寶訓嗰度，佢話你們咧小信嘅人啊，即係話我哋信心少嗰啲人啊。你睇下野地裏嗰啲草，今天還在咧，今日仲開得好靚嘅。聽日咧就拔咗上嚟，就燒咗去啦。但係神咧就仍然咧俾佢這樣嘅裝飾。嗱，原來咧憂慮咧，因為咧我哋係小信，我哋信唔過自己，亦都可能咧信唔過神，所以咧神就叫我哋小信嘅人。小信嘅時候咧就叫我哋患得患失嚇。患得患失咧，我睇一睇嗰啲古語咧，原來咧係孔子講嘅咁咧原來咧佢話未得到嘅時候就驚得唔到，得到嘅時候又驚失去，咁所以患得患失。當我哋患得患失嘅時候咧，就裹足不前啦即係唔好去試咯，係咪？好似我哋玩嗰啲2人3足未啊兩個人跟住綁住佢腳咁行，即係好似紮腳咁有排都行唔到，係咪？佢話原來咧多疑嘅時候咧，就令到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唔敢做好多嘢，甚至咧我哋喺教會都一樣㗎哎呀唔好啦，我去傳福音唔知會唔會有人鬧嘅去探嗰個唔知會唔會俾人奚落㗎。咁我哋有好多時好多嘅憂慮喺度咁我聽過一個古仔咧，叫做咧有個將軍咧就帶兵去打仗，咁經過一間茅舍嗰度，茅舍門口咧就有一個大嘅牌喺度，寫住天下第一棋手。哇！呢個將軍好中意捉棋噶嘛，佢話咁叻，天下第一棋手係咪？於是入去見到個阿伯童顏學法跟住咧雙目有神喺度飲茶食花生咁佢話阿伯捉幾盤啊？3盤2勝好唔好？咁個阿伯話好，放馬過嚟於是捉第一盤，哇！呢個將軍俾阿伯2下手就殺到剝光豬我哋叫做係咪？跟住咧呢個小將軍咧就好小心啦。第2盤嘅時候打起12分精神，佢足之苦戰之下，佢贏咗阿伯1勝1敗係嘛？第3盤咧，佢唔單止咧打起12分精神，打起24分精神足之苦戰之下贏咗阿伯。哇！將軍好開心咁佢話：阿伯，你果然係棋藝高手，不過你知道個招牌應該點啦，係嘛？於是咧個將軍就去打仗啦，打完仗翻嚟贏咗啦咁你又經過呢個茅舍嗰度，嗰個招牌仲喺度，天下第一棋手。哇！呢個將軍又走翻去，佢話：阿伯認唔認得我啊？佢話認得，你將軍啊嘛。佢話你嗰個牌匾，佢話不如再捉3盤先再講啦。於是同佢再捉3盤，2、3下手腳，
殺晒佢3盤，莫降住嚇。咁啊呢個將軍就話：哇！士別3日，刮目相看喎，點解你啲棋藝咁大嘅進步啊？呢個阿伯就話：我啲棋藝冇進步。我見到你入嚟嘅時候咧，即係去打仗啊！你去打仗嘅時候有啲疑惑，自己都唔知自己勝抑或敗，所以我首先我第一盤就殺你嚇，嗱臨殺咗你，咁你知道，哎呀不可以輕敵啊！跟住咧你就擺12分精神嚟到捉啦啊！咁你去打仗嘅時候，你都話唔好輕敵啊，要小心啊！但係咧足之苦戰都會贏嘅啊！原來咧呢一個嘅阿伯咧啊，佢知道咧呢一個嘅將軍多疑小信啊，於是佢俾佢一啲嘅鼓勵，你努力就得㗎啦，你可以向前嚇。咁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候啊，都好多時因為咧，我哋諗到啊，聽日點啊，後日點啊，就好多嘢阻礙我哋，就唔敢做啊。嗱，我唔知中間咧有幾多人係做政府工㗎。嗱，我得罪你啊，唔關我事啊，我睇嗰啲嘅報告㗎啫，係嘛？佢話做政府工嗰啲大多數國家做政府工嗰啲人咧，都有個慣性嘅。就係咧唔會跳出嗰個框框嘅，因為點解啊？多做就咩啊？多錯，少做就少錯，唔做就唔錯，咁咪唔做咯，係咪？咁可以咬糧咯，係咪？咁啊變咗咧嗱，呢個就弊啦。我哋好多時我哋唔去做啦，喺教會亦都係一樣㗎。哎呀，如果我咁樣做，我跳出呢個框框，成日都係咁㗎喎。咁如果俾人話我點算啊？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小心啦，因為咧，我哋咧，當我哋信心唔夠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多疑啊。第二個咧就係多憂嚇，憂慮，諗好多嘅嘢。嗱，若果你知道聽日會比今日好嘅，後日又會比聽日好嘅，後日又會比後日聽日好嘅，咁我哋會點啊？好有 energy 咯，係咪？Go 去做咯，係咪？但係若果你知道聽日會比今日差嘅，後日又會比聽日差嘅，後日又會比後日聽日差嘅，咁你點啊？唉，冇癮啊，係咪？唔好做咯，放棄咯，躺平咯，係咪？嗱，但係神係咪咁樣教導我哋咧？嗱，呢個咧喺傳道書咧喺個第12章咧有一段嘅經文啊。傳道書咧話咧就應該咧就係呢個所羅門所寫嘅。所羅門有咩特別啊？全世界最聰明嘅嚇，因為神話俾佢有終極嘅智慧啊。佢食得好，着得好，玩得好，乜都好，係咪啊？但係咧，如果你睇咧傳道書，你唔知係聖經嚟嘅話咧，啲人話係咪佛經嚟嘅咧？虛空的虛空，虛空的虛空，又凡事又虛空嚇，佢講乜咧？係咪啊？咁啊，去到第12章啦，總共咧傳道書得12章嘅啫，最尾嗰章 conclusion 咯喎 ，conclusion 12章第1節嗰度咧，呢一個嘅所羅門咧就話，佢話你趁住年幼衰敗嘅日子尚未來到咧，就要紀念我哋嘅主，係咪啊？弟兄姊妹，咩為之年幼啊？50歲係咪年幼啊？60咧，90咧，係嘛？90都可以好龍精虎猛嘅喎，係嘛？咩為之年幼？原來咧，佢唔係用年歲嚟計嘅，佢係用我哋身體嘅狀況嚟到計嘅。嗱，咁咧跟住咧，佢就列出下邊嗰度咯。佢話：日頭光明，月亮星宿變為黑暗，看守房屋嘅就震騰嚇，唱歌嘅女子也都衰微，雀鳥一叫就起身嚇，跟住咧就咩杏樹開花就銀斷咩嘅咩金冠破裂嚇，咁講乜咧？你如果睇嘅時候都唔知佢講乜，係嘛？其實你諗一諗咧，睇一睇，其實你就知佢講乜嘅，就係講我哋身體嘅狀況嚇。日頭月亮。個日頭咪好光㗎，但係你出去好似戴咗太陽眼鏡咁喎，點解啊？咁你有白內障咯，係咪看守房屋嘅震騰，隻腳震㗎喎，冇帕金遜都喺度震喎，係咪？跟住咧推磨嘅稀少，冇牙喎，要植牙喎，係咪？植牙又嫌貴，咁不如唔好愛啦，係咪？雀鳥一叫就起來。瞓就瞓唔着，啱啱瞓着隻雀仔吱吱兩聲，咁你就彈起身啦，就瞓唔冧嚇。唱歌嘅女子也都衰微，即係咧個耳仔咧聽唔到好多嘢啊。
原來咧我哋聽嗰啲高音咧就好快。首先咧就聽唔到啲高音嘅，所以嗰啲女聲係高音嚇，所以聽唔到啊嚇。跟住杏樹開花，杏樹咧佢結冧嘅時候咧嗰陣時咧就紅色嘅，但係一開花就雪白嘅，即係我哋啲頭髮咯，一係白晒，一係冇晒，係嘛？跟住咧又失禁啊、失聰啊，乜都失啦，係嘛？佢話呢個就係形容我哋年老衰敗嘅，即係呢個就係衰敗嘅日子啊，唔係講我哋幾多歲衰敗嘅日子來到弟兄姊妹，你衰敗嘅日子來到未啊？未喎，恭喜你啦！咁你衰敗日子你話未嚟到啊嘛？咁你應該點做啊？當紀念你嘅主，你就去做嘢咯，係嘛？你仍然未到喎，咁你衰敗嘅日子來到啦，你話好多嘢都有咯喎，咁啊點啊？咁係咪乜都唔做啊？主耶穌咧喺登山寶訓嗰度㗎，乜要憂慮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你話我唔會憂慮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我乜都有，係咪？吃但係可以吃唔到嘅啫，係咪？咁食飲可以飲唔到嘅啫，係嘛？咁呢啲嘅都會出現問題嘅喎，咁啊點樣啊？嗱頭先咧呢個衰敗日子又難記啲咧，我就抄咗，所以我呢啲我就唔費事嘥我個腦咧去念嘅咁咧我就讀俾你聽咧，衰敗嘅日子咧係點樣啦呢啲嘅打油詩嚟嘅佢就一晚通宵就唔捱得，兩腳酸軟就唔行得，三婆四叔唔認得，四肢冇力就唔跌得，五更醒咗就唔瞓得，六粒藥丸唔少得，七種凍飲唔受得，八卦小氣唔激得，九箱雜物就唔抌得，10分鐘以後就唔記得係咪你啊？咁如果係你咁點算啊？但係主耶穌話唔係喎，佢話你哋先求神嘅國同埋神嘅道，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有啲嘢我哋可能做唔到，但係仍然有好多嘢可以做到嘅。我知道咧8月1號咧 Channel 弟兄佢哋又會再嚟啦。我估咋今次差唔多係佢最後一次㗎啦，因為佢嘅年紀同我啲相約年將入目嘅，係嘛？咁咧就好辛苦㗎，大家 appreciate 呢一樣嘢。我知道大家睇中佢10蚊一張咁貴10蚊一籠蝦餃啫，一籠蝦餃同一個靈魂，大家諗下，你自己諗啦我咧曾喺5月咧去多倫多見到 Channel 弟兄佢哋，跟住佢哋一齊去屋太華嗰度，佢哋又有個嘅音樂報導會，佢哋自己要揸車揸4個幾鐘頭喺度咁佢哋同我講佢話牧師我同埋太太一齊佢話牧師嗰度租好貴200幾300蚊租酒店我哋揾咗啲弟兄姊妹招呼各人㗎啦咁佢都好恩待我哋揾個律師嘅嗰間屋喺正個 golf course 裏邊係嘛？咁其實咧我哋先諗到原來咁辛苦嘅。如果你俾我揀咧，我情願住 Motel 6都唔去弟兄姊妹嘅啲屋企住嘅，因為咧個弟兄好俾一間房我哋，佢話我個女嫁咗啦你哋住嗰間房啦，叫我同阿師母首先喺樓上啦跟住稱住個篋，哎呀咁上去，跟住睇下張床，單人床大啲，我屋企嗰張 California King size 嚟㗎嘛仲一人一張被㗎嘛係咪？走去同阿師母即係肌膚之親咁，跟住咧瞓到半夜，師母就話：你搶晒我啲被！咁弊啦係嘛？咁睇見梳化有張床冚咁冚住自己咁算數啦。咁原來咧好辛苦嘅我哋中間我哋好多弟兄姊妹，我哋好感謝你招呼啲即係 Channel 弟兄佢哋但係其實跟住啲廁所就冇雷公咁遠。係嘛？要嗰樣冇嗰樣，不過又唔敢出聲，係咪？咁即係又要驚住咧嘈住人，係咪？好多嘢佢哋唔需要咁頻撲走落嚟呢一度嘅我同 Channel 弟兄佢哋講，佢話咧灣區華人聖經教會係唯一一間教會10幾年隔年都會邀請佢哋嚟嘅，冇一間教會做得到20年啦，係嘛？因為住咗阿 Alex 嗰度20年啦今次買張大床俾佢 ，OK 咁咧其實咧真係好辛苦嘅但係咧佢哋好熱心咁樣去傳福音唱完歌之後又有人信主。其實我哋都好感謝呢一度，我哋教會
我同師母喺後邊睇呢間教會4間教會夾份先可以請到佢哋嚇。但係啲音響啊、燈光啊，即係唔好講咩啦，就同我哋咧係一段嘅距離嘅嚇。所以咧，我希望咧大家咧就踴躍咁樣請你啲朋友翻嚟。如果個唔係啱唔啱你聽，應該啱你聽嘅。今次好多係我揀嘅。我話最後一次啦，俾我揀啦咁佢話 OK， 你揀乜我就唱乜啦咁所以我揀咗好多俾佢哋唱嘅嗱，呢個就呢啲可唔可以做到啊？我哋衰敗嘅日子來到都可以做得到嘅喎。尤其是有啲朋友係只係你識嘅喎，其他啲人唔識嘅喎，係咪啊？唯一就係你先可以請佢啊。所以咧我哋咧憂慮咧會叫我哋咧好多憂慮，但係我哋唔需要呢個憂慮。第三咧就叫做多病憂慮俾我哋多病憂慮嘅時候咧，就令到我哋嘅生理、心理都出咗問題憂慮多嘅時候，個 immune system 咧係嘛就開始出問題啦，係咪唔使問中間啲醫生，我哋都知道㗎啦食輕嘅時候生暗瘡生瘡重啲生蛇再重啲就生癌係咪呢啲 immune system， 跟住心理上又出現呢個問題嗰啲躁狂症憂鬱症嗰啲咩 panic attack 嗰啲就嚟。你話唔會係我嘅？世界世衛組織曾經做過一個調查，我唔知呢個係咪 update 啦。佢話每100個人之中就有5個人咧有不同程度嘅憂鬱。我好相信呢樣嘢，因為我睇我自己我哋教會嘅時候，我都知道，我已經經歷咗知道好多人話佢憂鬱，有啲佢自己唔認 OK， 咁你唔認唔係表示冇其實憂鬱冇咩特別嘅啫，係咪即係我哋我病咗嘅時候，我曾經生過 shingle， 咁我冇會好羞愧話俾你聽生病啊嘛，咁我點知啫？咁咪生咯，係咪但係咧女士們咧比男士們咧多1倍或者2倍。但係如果男士患咗咧，自殺嘅機會咧又比女士多1倍2倍。就係喺呢間教會，我服侍咗30幾40年，我最少知道有6個人咧係自殺身亡嘅，有2個我要做呢個嘅喪禮，所以呢個係真實嘅。聖經裏邊一個偉人，呢個偉人係邊個咧？呢個嘅以利亞先知嚟噶嘛，好威噶嘛，係咪神咧就重用佢，叫佢話俾呢個亞哈王聽。佢話：你哋唔悔改咧，跟住就有旱災啦。於是咧3年零6個月旱災。跟住咧神咧就叫佢我會叫烏鴉供養你，我叫個寡婦供養你。跟住咧最後咧就叫你叫齊佢哋呢個亞哈嗰啲巴力先知上去呢個迦密山華山論劍一個嘅耶和華嘅先知對450個巴力先知450個巴力先知，佢就話：你哋祈禱先啦，你哋叫你嘅巴力神顯神蹟啦。佢哋成朝喺度又祈禱又跳又圍圈又自刺跟住乜都冇。跟住咧呢一個嘅以利亞祈禱，佢話火從天降，呢啲唔係小火嚟嘅喎，呢啲勁火嚟嘅喎，因為佢話連石頭都燒到成灰啊！你話勁唔勁啊？嗰啲火跟住當日佢大勝啦，係咪威盡啦，一日成名啦，係咪佢翻屋企都未坐低耶洗別呢個皇后耶洗別咧就係叫做咩咧？武則天加埋慈禧太后夾份都冇佢，唔夠佢嚟嘅咁嘅人嚟嘅。佢就話叫佢派個使者嚟，佢話：你聽日呢個時間，即係24小時之後，你就一定死㗎啦！若果唔係咧，我就唔升耶耶洗別啊嘛嘅意思就係唔係咧，我嘅神靈就會懲罰我若果你係以利亞，你會點樣反應啊？你啱啱贏咗啫喎，係咪一個鬥450個巴力先知贏咗啫喎。有冇睇過以前嗰啲粵語殘片啊？我嚟踢館，聽日我嚟踢館，咁個高手怕唔怕？梗係哈哈哈，係咪？你夠膽就放馬過嚟啊！聽日你就知味道，係咪啊？使唔使走佬啊？唔使，以利亞走佬喎，篋都唔執喎。點佢篋都唔執咧？成日我講咗篋執添啊！因為咧佢走咗1日嘅路程，神咧要叫個天使俾呢個餅同埋水佢飲，佢連咧食物都唔帶水都唔帶，就搏命走走咗1日跟住走到呢個羅藤樹下，佢就做咩求死罷了！佢話：神啊，你取我嘅性命！
嗱，解經者咧差唔多全部都斷定佢患咗呢個憂鬱，到咗一個好嚴重嘅地步，要想死啊！佢跟住想死想死咁啊！佢跟住咧話佢要想死嘅時候，佢俾咗一個理由。嗰個理由係咩咧？佢話因為我不勝於我嘅列祖，好在我姓余嘅啫。我啲列祖啊冇咩人出名嘅，係嘛？你姓孔嘅陰公啦，又孔子係嘛？你姓李啊李世民，你姓劉嘅劉邦係嘛？咁你係咪不勝於你嘅列祖啊？咁梗係完咗，你又好似跟以利亞，我不勝於我列祖，求你取我性命吧，係嘛？啊，原來佢真係患咗呢個嘅憂鬱。當佢患咗憂鬱嘅時候咧，佢就睇住聽日24小時之後有咩事發生啊？佢冇 focus 喺今日啦。之前佢 focus 喺今日，而家佢 focus 喺聽日，佢冇命啊！咁有隻雞仔咧就放學小學雞仔放學就翻屋企，咁一路喊，咁啊見到個雞媽，雞媽就問佢：你做咩？有人蝦你咩？佢話冇。佢話咁做咩喊啊？佢話有隻布多 bully 我有隻咧牛頭狗蝦我。佢話佢點樣蝦你啊？佢話我哋啲狗咧係貴族。你哋係低等動物。佢話點解你話我哋貴族啊？佢話你睇我哋有名有姓係咪？我就叫做牛頭狗，又有獅子狗，又有貴婦狗又有狼狗。你哋嗰啲雞類叫咩啊？雞咯，係嘛？冇名冇名冇姓嘅喎，係嘛？我哋幾威啊！啲人咧同我哋幾好啊，又摸我哋又當我哋係寵物，係咪啊？你哋有冇人養你哋啊？你見到人嚟又驚青咁騰雞咁腳咁走，係咪啊？我哋幾威啊！我哋唔怕㗎喎，係咪啊？跟住咧，你哋無名無姓冇用嘅，係咪啊？咁雞媽就同雞仔講啦，佢話雞仔啊，你又唔好咁諗。佢話你講我阿媽唔英勇咩？不過我有矜持㗎嘛，唔係好似啲狗咁樣俾人又摸又錫咁啊嘛，係咪啊？所以人哋行嚟咁咪行開咯。佢哋又話我騰雞，係咪啊？佢話你咧爸幾威，日日3、4點見到少少太陽啦，就雞叫啦。哇！嗰啲人真係個個聞雞起舞啊，揸住把刀，我劏咗你咁早啊叫，係咪啊？你個雞，你嘅雞公爸爸日日都仲係叫嘅喎，係咪啊？佢唔會退縮嘅喎。話邊個話我哋冇名啊？人死留名啊！我哋死咗之後，豉油雞、鹽焗雞、炸子雞、家鄉雞，咩冇名啊？係咪啊？咁如果咧呢個雞媽媽咧同以利亞講咧，佢話以利亞，你點解你話你不及你嘅列祖啊？你列祖有冇叫過死人復活啊？你列祖有冇叫過呢個旱災啊？你列祖有冇祈禱嘅時候火從天降啊？你列祖嘅時候有冇烏鴉供養你啊？你列祖嘅時候有冇即係你咁同話？就算你今日你覺得唔及列祖，你點知聽日唔係咧？後日唔係咧？所以咧就係我哋咧唔好咧即係睇小咧自己啊！原來咧呢個嘅憂鬱唔單止多疑多憂，比我哋多病咁跟住咧有咩解決嘅方法咧？其實一樣嘢咧，主耶穌就話俾我哋聽啦。呢個有啲嘅憂慮咧係多餘嘅。佢話你們哪一個咧能用思慮使壽數多加片刻咧？片刻即係1小時你可唔可以？哎呀死啦！我都唔知活到幾耐，咁你好憂啊咁休一休咁多1小時，休兩休多2小時係咪啊？我過幾個月咧就73歲啦。你估我會唔會過到73歲咧？希望你唔會啦，咁費事你又上嚟講係咪啊？我點知啊？你又唔知，我又唔知，神先知道係咪啊？咁如果我憂慮有冇用啊？冇啊，多餘嘅好多嘢憂慮，即係嗰啲佛教咁苦啊！佢話生老病死別離爭怨求不得啊！呢個同埋執着啊，差唔多嗰啲嘢咧係全部咧我哋都唔能夠控制嘅。有啲人你唔想病係咪啊？於是咧我日日就食齋食素跟住咧少鹽少糖少油少味跟住咧就唔食肉又唔食蛋又唔食雞唔食奶唔飲奶咁我長命百歲啦！你見過未啊？係咪真係長命百歲啊？好多咧，你問下中醫生嗰啲肌少症冇莆田行兩下就跌咗就跌散咗啦
我有啲人話嗰啲咩18歲有咩卜卜脆啊，我哋60幾歲就卜卜脆啦，係咪？哦，一跌落去就散咗啦，係咪？我哋控制唔到嘅呢啲嘢，係咪啊？你求不得啊！有啲人想生個仔啊，點知生第一個又女，第二個女生7個都係女，七仙女，仲繼唔繼續生啊？繼續啊！恭喜你嚇，希望你始終得個仔係嘛？其實咧呢啲嘢佢話係多餘嘅，係多餘，你諗嚟都冇用啊，幫唔到自己嘅，係嘛？咁你唔好諗咯，咁唔諗咩啊？佢一天嘅難處，一天當就夠了。今日你有咩難處咧？你話好似冇喎，我都覺得有啦已經。嗱，今日咧我會同一啲人去食飯嚇，咁啊我叫我啲菜，佢叫我啲菜，如果佢叫碟扣肉出嚟，好肥好靚，話一睇就好正嘅，難唔難啊？食抑或唔食啊？食晒啊！食抑或唔食咧？食一嚿抑或食2嚿咧？係咪啊？呢個難唔難啊？好難㗎喎，係咪啊？因為好食就唔好食啊嘛，係咪啊？好食嗰啲嘢你就唔好食㗎啦嚇，唔好食你又唔想食，係咪啊？咁點算啊？難唔難啊？我今日咧完咗之後，我翻去，今日如果好攰，我翻去想躺平啊，但係應該要去做下運動啊嘛，係咪啊？難係咩啊？我想躺平就係要去做運動。呢度我哋每一日都要處理我哋嘅難處啊！咁我哋睇一睇咧，以利亞咧點樣處理佢嗰啲難處咧？以利亞咧喺佢求死之前咧，佢係活於今天嘅人啊！耶和華就同佢咁樣講啊：而家旱災啦，你去呢個溪水嘅上游，嗰度有水啊嘛！我每日咧有烏鴉快遞，就烏鴉朝頭早、夜晚。就會擔嘢嚟俾你食啊！朝頭早你中意煎雙蛋啊、腸仔啊，抑或油炸鬼啊咩咁，你話俾啲烏鴉聽，啲烏鴉聽佢就擔嚟㗎啦。夜晚你走上鵪鶉啦，又或炸子雞啊，咁佢又擔嚟㗎啦嚇。咁你諗諗，如果你係以利亞，你會點諗咧？會唔會？喂神啊！嗰啲烏鴉病咗點算啊？嗰啲烏鴉好污糟㗎喎，有菌㗎喎，係咪啊？或者嗰日打風落雨咁點啊？咁餓死我係咪啊？跟住遲啲就話：而家咧你落去呢個城度，你會有個寡婦供養你，唔係貴族寡婦喎，窮寡婦喎，窮到得翻個仔，然後咧要執幾斤柴，佢屋企啲有少一點麵粉一點油，佢話煮埋今餐食埋個餅，我哋就擔住嚟死㗎啦佢話叫嗰個婦人供養佢喎，係咪啊？咁點知原來神話唔係，佢每日咧去攞個粉罐，去攞啲油咧攞晒，第日去又有，第日去又有，所以呢個婦人我唔知佢個名，我叫佢個茂嫂啊，因為阿茂整餅就冇嗰樣整嗰樣啊嘛。哇！佢整餅好叻㗎，咩芝麻餅、葱油餅、老婆餅、雞仔餅，乜餅都識整啊，係咪啊？呢個以利亞又冇 question 神喎，神點解咁麻煩咧？係咪啊？一嚟就嚟整夠500磅麵粉喺度俾我100斤油喺度，咁咪搞掂咯。佢每日咧就活於佢嘅今天佢活於佢嘅今天，所以佢冇憂慮啊。但係當呢個耶洗別話聽日嚟攞佢命嘅時候咧，佢就驚到咧嗱臨要走啊！呢度有2個功課喺度嘅。第一個，神點解叫烏鴉叫寡婦供養咧？呢個以利亞點解要烏鴉？你中唔中意烏鴉又污糟又邋遢又惡死係咪？食嗰啲爛肉老鼠嗰啲咁樣成身菌係咪？點解唔叫隻仙鶴係咪？叫神雕俠侶嗰個神雕係咪？擔啲嘢嚟叫個寡婦應該叫城中首富啊嘛，係咪？點解叫寡婦供養佢點解？原來咧神優先錄用嘅人咧就係呢啲烏鴉寡婦點解我咁講咧？哥林多前書第1章嗰度咧講到咧有6個嘅的字嘅。以前啲兵咧打仗咧咪有啲心口整件衫勇勇啊嘛，佢話哎呀你係勇嘅，你去出去打前鋒啦咁咁嗰啲其實唔係勇嗰啲蠢嘅咋不過唔緊要啦咁原來咧神優先錄用嗰啲人咧個心口前邊咧應該有個的字嘅。你睇哥林多前書咧，佢話神咧揀選了世上愚拙的，叫有智慧嘅人羞愧；又揀選了世上軟弱的第二個的咯，
第三個咧，佢話嗰啲卑微的、微不足道的、算不得什麼的、被人藐視的。原來神就揀呢啲人喎。所以咧，我初做牧師嘅時候，牧師都有啲威水喎，係咪上嚟？而家先做得牧師嗰啲咧，都係的字人嚟嘅，的字派嘅，軟弱的、卑微的、算不得什麼的卑微的。原來神話我唔需要你哋誇口因為神可以用一啲好卑微、好軟弱嘅人。呢個就係神咧第一個功課俾我哋。第二個功課咧，神叫我哋活於今天，不要為明天憂慮。執嗎哪嘅時候，係咪每日執咗一次？執6個月咯，好嘛？用個罐裝住係咪？唔係，每日要去執。烏鴉每日佢要送飯。寡婦每日去個油罌嗰度攞。神就話：我唔會咧供應晒你所有嘅，但係神咧會好似你話睇天上嘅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蓄在倉裏。好時間嘅關係啦，休息冇打呢度啦。最尾嘅時候咧，雅各書裏邊雅各就咁樣講啦。佢話：你哋中間有人咁講啦，2000幾年前嘅人啦，佢話今天、明天我要往某城裏去。呢啲人好有衝勁㗎。一係今日，一係聽日，唔係今個禮拜、下個禮拜，唔係今個月、下個月，唔係今年、下年。今日唔去得就聽日就去㗎啦，係咪有衝勁啊？今天、明天我要往某城裏去，在那裏住1年。我知道去邊一個城市，我知道喺邊一度住，我知道要住幾耐唔係3年2個月唔係半個月唔係半年，係就要1個年，跟住好有信心，有計劃，亦都有信心。我作買賣得利。中間做生意嘅弟兄姊妹買賣係咪一定得利㗎？我琴日師母行過一個shopping mall 佢話：哇，咩叫十室九空啊？我就知啦，冚唪唥釘晒板嘅。個咖啡鋪又釘咗板嗰間咩 Trendy Out 咩 Fitness 嗰啲又釘咗個板日本鋪又釘晒板，全部釘晒板嘅但係佢好有信心喎，買賣得利喎，係咪？但係神話明天如何，你們還不知道。我哋嘅心，我哋嘅 direction 係應該點咧？就係最後嗰句如果主若願意，我就可以活着。首先我要活着先做到噶嘛，係咪啊？主聽日都唔活着做咩啫？如果主要我活着，我就可以作這事，就可以作那事所以咧，我哋嘅生命唔係我哋控制嘅，所以我哋憂慮咧好多時候都對我哋冇咩益處，只會帶來咧頭先我講嗰啲3多咁我哋就活於今天，好似就係開始嘅時候登山寶訓嗰度，不要憂慮明天，因為明天自有明天嘅憂慮。佢話一天嘅難處咧，一天當就夠了。我哋處理好我哋今天嘅事，明天當啲有憂慮嚟嘅時候，我就將呢啲事話俾神聽，係咪？好似喺腓立比書嗰度應該一無顧慮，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同感謝，將你們需要嘅告訴神。佢話神你憂慮啊嘛，但係神就會俾我哋出人意外嘅平安，呢個嘅平靜平安就會嚟到啦。好，我哋做個祈禱好。天父多謝主，你俾我哋今天早上，我哋能夠咧係睇你聖經裏邊對我哋嘅教導。主，我哋都知道我哋咧人咧係有好多嘅憂心，好多嘅憂慮，但係其實好多呢啲嘅我哋掛慮嘅嘢咧，都係我哋不受我哋自己控制嘅。神你係掌管一切，神你掌管明天，所以我哋就願意，我哋就係努力呢個今天，好似呢個保羅咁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咧，向着呢個標杆直跑。我哋將我哋嘅 focus 咧擺喺我哋每一日應該做嘅事，唔係我哋想做嘅事，係我哋應做嘅事我哋相信咧，神你咧會祝福我哋，因為你嘅説話係唔會落空嘅。多謝主，你俾我哋今朝頭早一齊嚟到敬拜主你，我哋咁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